我哋今日嘅題目咧，都係想分享下我哋了解下呢啲小朋友佢哋喺呢個狀態或者呢個時期嘅時候一啲發展上面嘅需要啦。我哋話咧，其實青春期嘅小朋友咧，佢哋嗰個情緒嘅波動咧，主要嘅原因咧都係大腦入邊咧發生緊好多即係好急速嘅發展啦。但係咧，呢啲唔同嘅部分發展嘅步伐咧係有先有後，即係唔係好一致嘅。咁而呢個唔係好一致或者呢個唔係好平衡咧，就會令到佢哋個情緒比較波動啦，或者好難控制情緒，亦都好需要被理解嘅。咁咧我哋小朋友其實由佢出世啦，去到20零歲嘅時候咧，其實個大腦咧都係不斷咧咁樣發育緊嘅，係啦。咁但係咧，好似頭先咁講，因為嗰個發育嘅程度或者個進展有先有後，咁所以咧變咗佢哋呢個唔係好均衡嘅狀態咧，就會令到佢哋成日都會喺情感同埋理智上面啦，或者我哋話感性同理性上面咧，就會有好大嘅矛盾啦。我哋睇下呢個即係圖嘅發展咧，你就會更加清楚呢個狀況。咁你見到呢個圖咧，佢就係代表咗咧我個呢度係啦5歲啦。跟住青春期前期嘅，即係大約9至12歲啦。跟住青春期期間13至19歲啦，然後去到咧即係再大個啲嗰個人腦發展嘅狀況嘅。咁佢呢度講咗啦，越深色越藍越紫咧，就代表佢嗰個發展越成熟。咁所以你見到咧，哇，真係可以去到比較藍或者比較紫呢個階段咧，就係去到可能20+ 歲嘅時候啦。咁所以頭先就係嗰個施工圖就話你預計25歲先完工啦咁樣。大腦嗰個連結咧就係由後邊一路延伸到前面咁樣發展嘅。咁呢個前額葉咧本身咧已經係即係比較遲咧先完成佢嗰個連接啦。咁同埋你見到哇，就算去到青少年呢個時間咧，其實嗰個腦嗰個成熟程度咧都係大約80%左右啦咁樣。咁80%左右其實代表啲咩咧？即係話咧，其實佢剩翻仲有20%咧，都係未係好發展得成熟嘅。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即係可呢個狀況或者佢呢個發展嘅程度咧，就可以解釋到咧，點解好多時咧啲青少年咧都會出現啲令我哋成熟嘅大人覺得好困惑嘅狀況，即係例如話點解明知山有虎偏向呢個虎山行嘅咧？咁樣因為啲情緒咁起伏咧，咁衝動咧，或者嗰樣嘢可能理性佢知道係唔好嘅，但係點解佢都係控制唔到，都會跟住做咧？咁我哋就會知道其實因為真係喺佢個腦嘅發展上面咧，佢未能夠完全去到即係掌握或者掌控啦。係啦，咁咧就講下啦，我哋面對小朋友點樣同佢溝通好咧，或者當佢哋慢慢長大啦咁樣。由初小到高小咧，可能中間都已經有好多嘅過程喺裏面發生緊啦。就可能初小咧仲有少少能夠聽到即係父母話啦，小一咁樣。咁但係可能去到小二啦，依家啲小朋友咧，佢哋對於科技嘅掌握咧就越嚟越快啦。佢要自主嘅嗰個時間咧，好似越嚟越推前咁樣。咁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心態上點樣去調節佢慢慢長大緊，我哋要接受一樣嘢就係佢依家慢慢長大緊，唔再係咧以往幼稚園嘅時候咧好能夠聽話啦、聽指示啦，唔係嗰種狀態啦，而係慢慢佢轉去另一種狀態，佢需要自己有自主啊。咁所以我哋第一樣嘢咧，可能我哋積極聆聽之前咧，就係我哋用對眼去觀察佢嗰日翻嚟個樣係點樣，即係我哋可以回饋翻俾佢就見到你今日係點樣喎咁，有冇啲嘢你想話俾我聽嘅？你想分享俾我聽㗎咁？我哋用我哋嘅好奇心去嘗試去問多啲問題，去了解下究竟你呢一刻諗緊嘅係啲咩咧？我哋嘗試去忍住自己唔去提供一啲解決嘅方法。